佢唔覆你，呢段關係係咪已經到咗終點？由原本話忙唔得閒，到而家直接已讀不回，甚至係封鎖 IG、WhatsApp，完全唔俾機會，每一下都心如刀割。你試過傳信息道歉，試過打電話解釋，試過託人大話，甚至試過喺佢屋企樓下等佢，但係每一次都係換來更深嘅沉默。你唔知道自己做錯咩，你唔知道佢依家喺諗緊乜嘢，你只係唔明白點解一段咁深嘅感情最後換嚟咁冷淡嘅對待。但係我想話俾你知一件事，其實佢越狠心，越代表佢心入面仲有嘢。真正冇感情嘅人係懶得去狠心嘅。佢而家嘅冷漠係因為佢唔知點樣面對呢段感情，而呢個正正係一個可以改變嘅缺口。由2013年到依家，我哋見過太多以為係死局嘅感情，有人係已讀不回，有人係被 block 晒所有聯絡方式，但係佢哋最後都係成功令對方主動回頭。借助泰國法師嘅力量，我哋可以喺無形之中化解佢心入面嘅抗拒，重新牽引你哋之間嘅緣分，令佢主動打開嗰道門。唔好喺唔了解情況之下就放棄。去 Forever Fortune 嘅 IG 睇下嗰啲曾經同你一樣絕望嘅人，最後係點樣令對方主動回頭。